Hello，大家好，終於到啦，我都等咗超耐嘅呢一個11月預訂而今個月5月派貨嘅雲限商品《機動戰士 Gundam G-Crux Robot 雲 Size MX MAN03 Kikiroga》，即係呢一個基克羅格，亦都係以前0079叫做布羅嘅。M.A. Shannon Blue 啊，即係夏利安嘅專用機啊，終於派貨啦！哇，盒嘢係超級大盒啊，嗱，可以倍咁大嘅嗱，呢個就 G-Crux 個盒啦嚇。OK，可想而知佢幾大盒啦。咁但係其實隻嘢咧就同呢一個嘅以前出過嘅愛美號 MIA 係一樣大嘅，咁陣間會再作比較啦。呢條片咧，首先預告一下先。咁呢條片會介紹佢嘅結構啦，點樣變形啦，可動性啦。嗰啲零件點樣去替換啦，而且條片咧將會有一個大型嘅比較嘅之後，咁就會同 HG 啦、SHF 啦、Metal Robo 雲啦同 Robo 雲都會作比較嘅，咁詳細咧就留待呢條片嘅後尾嘅部分咧再同大家做比較嘅。好，哇，超級大盒嘅呢一個基克羅格，好大盒，嗱，我鏡頭都影唔晒基本上。個盒就超靚啦，後面一個大變咗形嘅呢一個 MS 形態嘅基克羅格啦，亦都介紹咗今次嘅配件上嘅一啲部分啦，部分配件啦嚇，陣間再詳細 show 俾大家睇。呢度就冇乜特別紫色啦，個底咧都係一樣嘅。好，事不宜遲啦，開咗佢先。開咗咧，首先呢一個係第一層啦，首先有兩款唔同嘅炮啦，分別裝喺頭頂嘅兩個尖嘅炮啦，跟住然後一個係一個尖嘅炮就裝喺側邊左右啦。另外呢個就變形電線啦，即係佢後面嗰啲背脊嗰啲線啦。呢個咧就貨佢變形嘅時候咧要縮翻埋，所以個後面嗰個支架咧佢就會有個縮翻埋嘅版本要換啦。另外就有呢啲係貨你可以插落去嗰啲雲 stand 嗰啲嘅配件啦，佢應該係啲接駁位可以插落雲 stand 嘅。另外一個接駁位咧就接駁住落去呢啲炮度嘅。Metal Robo 雲紅高達專用嘅呢一個嘅火箭炮啦。另外呢個就係另一邊嘅件啦，係貨佢個頭部嘅。插落個頭部咧，再插落去啲雲 stand 咧，就可以重現翻咧佢被紅高達射爆咗個身體之後咧，射出去嗰個機艙嗰個嘅情景啦。呢啲咧就貨變形用嘅內部結構件啦。跟住個主體咁樣啦嚇。第二層咧就有咁多件啦。第一個件咧，呢一個係一定要用嘅，如果變 MS 形態，因為咧嗰個火柴人會支撐唔到嘅，佢係靠前面嗰個支撐位嗰個插落去個屎忽度嘅。呢個一定要用啦。第二個咧就係 for 呢個 MA 形態咧就可以用嘅支架啦。連接住就係好似之前出過嘅魔霸嘅一個 stand 啦。呢個都大家見慣嘅，唔叫我講啦。跟住就有呢啲咧係for 伸縮啦，嗰啲炮出嚟嘅嗰啲電線啦，我唔知叫咪叫電線啦咁樣嘅。你其實如果咧你有心機或者係有諗法嘅話咧，係可以去淘寶咧買同樣一樣粗嘅電線，再揾一啲呢啲膠條啦，都係自己剪短佢，跟住再駁翻啲鐵線咧，係應該照樣可以駁到落去嗰幾個炮咧，伸得再長啲嘅。插上去之前咧，俾大家望一望先。佢個引擎呢個灰色咁樣啦，其他咧都係一個淨淺嘅灰藍色啦。其他就紫色啦，跟住呢個橙，同埋好多嘅紋理啦。呢個位咧就我頭先所講啦，就係換 MS 形態嘅時候就要換嘅。有引擎啦。睇埋個頭先，個頭啦。就建議大家要整嘅，因為如果唔整嘅話咧，其實係可以嘅，我測試過。但係咧，佢呢嚿嘢會移嚟移去都有少少。雖然呢個位佢合實咗之後，其實都係卡咗喺入邊，但係呢個係影響外觀啦，簡單嚟講。但係都必須嘅，因為你想固定到佢咧，都係要用一用㗎啦，冇辦法。我而家就裝翻上去先，用呢一個細嘅就裝翻個 stand 上去。裝咗上去就咁樣嘅，因為我都鏡頭影唔晒啦。都穩陣嘅。不過就小心啲咯，因為佢始終都係就咁托住咋，佢係冇即係
插實咁樣㗎，所以都有個叫做翻倒嘅危險啦。佢說明書都有講嘅，佢說明書呢度都有講過話會有翻倒嘅注意嘅，係啦，即係有機會你咁樣震下佢啊，或者有時拱到少少，佢都會突然間咁樣向斜或者係咯，佢就會跌嘅。咁所以都唔係話非常之穩陣，但係如果你擺喺度唔喐佢咧，都 OK 嘅。咁啊，轉個圈俾大家睇啦，就係咁樣嘅。咁呢個就係頭先話遠程攻擊射出嚟嗰啲電線啦。如果你係想打直可以玩到嘅話咧，就插翻頭先我所講嘅呢一個件啦，咁就可以咁樣咯。但係咧個問題係啦，就係呢樣嘢啦，因為佢呢條線就靠一條線去支撐住啦，咁所以咧係會有墜落嚟嘅一個嘅情況嘅。咁所以我都明白點解 Bandai 佢會俾多少少件咧，就係for你可以插住落去嘅。咁呢個都插得嘅，做咗一啲遠程攻擊嘅狀態啦。上面嗰個支撐力就好少少，咁就冇咁易話墜落嚟。咁但係反而呢個位因為喺度向下啦，就會易墜落嚟。咁大家就玩嘅時候咧，就因住自己嘅喜好或者睇住食飯啦嚇。咁而家做個比較啦。首先要比較嘅咧就係呢一個嘅 MIA 嘅愛美號啦。我都發現其實呢一個基克羅格今次出嘅 size 咧係同呢一個 MIA 嘅愛美號係一樣大細嘅，差不多啦嚇。你會見到其實連高啦、闊啦都差唔多嘅。擰轉面俾大家望一望啦。真係差唔多嘅。呢隻愛美號都好難入手嘅，都係呢個平價二手入翻嚟，再自己保養一下咁樣啦。第二個要比較咧，就係呢一個 Wobo 雲嘅 RX-78啦。其實呢個 size 幾恰當幾啱嘅，我覺得自己就覺得係幾好睇嘅，又唔會太大，又唔會太細嘅。咁接住落嚟要比較嘅咧，就係呢個我都本身想拍嘅，但係後尾都冇時間啦。Metal Wobo 雲 G-Crux 嘅 RX-78，好似又大咗少少喎，但係佢本身呢一隻係同 G-Crux 嘅 Metal Wobo 雲一樣大嘅，差唔多。咁本身官方話俾佢抱公主抱咧，都係用翻 Metal Wobo 雲嘅。自己覺得認為咧，我覺得就好似大隻咗啲嘅啫 RX-78。咁隻基克羅格就好似細咗嘅，但係都幾襯嘅。落嚟要比較咧，就係呢個 Metal Wobo 雲嘅 G-Crux，正正就係抱住嘅對象啦嚇，好似真係大咗啲喎。我唔知點解官方係會用呢隻 Metal Wobo 雲俾佢 MS 形態抱住啦，陣間都睇下可唔可以示範啦嚇。我就覺得好似呢隻大隻咗啲，咁而家試下攞隻 HG 版啦。呢隻咧就係 HG 版嘅 G-Crux， 嗱個 size 又啱啦，即係好似而家呢個位咁樣抱住佢，可能大翻少少啦，啲咁多啦，有機會 Metal Wobo 雲都啱嘅。但係呢隻就係 HG 版嘅紅高達，因為我未買 Metal Wobo 雲嘅紅高達，咁所以就只能夠得呢隻做比較嘅啫。對戰啦可以，呢支就嗰支火箭炮啦。長人啦，即係呢個手直啦，個 size 就咁啦。其實我覺得咁樣恰到比例啱喎，即係 HG 同呢個 Wobo 雲嘅基克羅格咧，個 size 好似好睇好多。而家就同大家介紹呢個萬眾期待嘅 MS 形態變形過程啦。咁就換咗呢一個細嘅，換做大嘅。係啦，跟住就開始肢解啦。肢解嘅過程咧，首先就要拆開呢度。呢度咧，佢本身呢個位置係咁樣突出嚟嘅，咁所以就可以沿住呢個位咁樣拆出嚟，一嘢拆出嚟。攞咗個蓋啦，跟住
你會見到入邊呢度會有一個結構嘅，呢個結構咧變 MS 形態我係唔用噶啦，因為首先呢度有嚿透明膠啦，就頭先我話可以唔用嗰個膠啦，就向前拆出嚟。咁呢個我都唔會用噶啦，咁就劈埋一邊。然後咧就向前抽個主體出嚟。首先隻腳就向上遞啦，咁咪會棘住嘅。跟住就成個抽出嚟啦。咁呢個火柴人就攞咗出嚟啦。跟住呢度中間係有一個連接嘅，就拆開佢。咁拆開之前咧，因為呢個就要拆咗先嘅，就少少陰力。因為波裝嚟嘅就好易拆嘅啫，跟住就拆開佢。呢個接駁位掹埋佢，大力拍開，又係唔要噶啦。跟住就直接將佢砌埋一齊。咁掹完之後咧，就要攞呢一個係 for MS 形態用嘅支架，就拍翻落去呢個後尾引擎位置啦。然之後我就擺落去呢個支架度。咁呢個支架咧，今次咧比起呢一個 MA 形態咧，就會 secure 更多嘅，即係會係實啲嘅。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嘅頭頂位置咧一樣啦，都係拆咗呢一個支架啦。咁又係唔要噶啦，所以好多件都唔要嘅其實。跟住就將佢掹開佢啦。跟住拍翻呢個出嚟啦，又係唔要噶啦。好，咁跟住咧就將呢兩個拍埋佢，跟住就將呢個支架咧，亦都插翻落個引擎度，插翻喺呢度。咁啊 secure 咗咧，就完成我哋嘅頂部位置啦。好，咁啊到我哋呢一個嘅火柴人啦，呢個 MS 啦。咁啊，首先我插翻個頭落去先。咁啊，第一個步驟咧就係隻腳。咁隻腳你見到而家咧係咁樣噶啦。首先就要將佢旋轉咗佢先，跟住呢度咧將佢拉出嚟，擴展翻先。咁啊，呢一個嘅遮醜位咧就將佢拍翻落去呢度，成個身轉翻先。我要呢一個膊頭係喺呢度嘅，之後就呢個位置再轉360度，膊頭嘅呢個件咧就伸翻入去，接翻埋佢。咁啊，完成咗一邊啦。咁最後一個步驟咧就係將呢個冠咧就向上褪啦，褪到最盡咧係會啪一聲嘅，將個頭再升多次，因為佢有時都會彈翻轉頭。就會有呢個 MS 形態嘅基歐羅格嘅前半部分火柴人啦，我稱為火柴人啦，因為佢冇特別名嘅。火動咧就首先可以向前啦、向後啦、左轉右轉都冇問題嘅，係啦。咁就冇話可以再咁樣傾斜㗎啦，除非你將條頸扭向另一邊啦。好，咁呢度膊頭有一個小可動嘅，少少啦。咁就可以向上遞啲啲，咁啊最盡㗎啦已經。但係唔遞咧都冇問題嘅。手咧可以向上舉到呢個位，直至個膊頭頂住咗個件啦，就可以去到咁啦。亦都可以360度轉呢個膊頭啦。咁啊手臂咧都有個轉動嘅。最盡就去到呢度嘅，咁啊睇下到時點樣就住嚟玩啦。手臂多過90度冇啊，應該係90度嘅啫。咁啊呢個就唔講啦，呢個頭先其實同 MA 形態咧一樣，都係咁樣前後咁樣嘅啫。咁呢個冇分別嘅基本上。好啦，咁條腰咧呢度有一個轉動啦，可以向前屈嘅。亦都可以向後屈。好啦，跟住隻腳個件啦，其實 for 變形用嘅，你可以向埋啦，
亦都可以向外啦，都得嘅。咁亦都可以自己調校個角度啦嚇。大髀咧，呢度個關節咧就可以平舉嘅，360度轉都 OK，但係會一定頂住，所以我唔建議嘅。手臂大髀呢度位置都可以轉動嘅，咁呢度係for變形用嘅之前，所以先有個關節喺度嘅啫。好啦，跟住膝頭哥咧係可以多過90度嘅，咁呢個位置揸實佢啦，就可以多過90度，而且又唔會影響外觀噶啦。同頭先一樣啦，又係前後咁樣啦，咁就冇分別嘅，咁所以基本上就係咁啦。呢一個嘅火柴人嘅可動性就係咁啦。屁股位置咧係有個窿嘅，咁呢度都有個窿嘅，就裝呢一個落去。因為如果你唔裝落去咧，係唔能夠可以同個機身咧係連接住嘅。即係你唔裝落去得，但係會即係支撐唔到咯，所以就冇辦法，真係要咁樣做嘅，就要用呢一個件。咁呢個件咧係插唔實嘅，只能夠放喺度嘅啫。用嗰4條嘅電線啦，就插翻落去背脊嘅呢個窿、呢個窿同埋呢兩個窿啦。其實入邊就已經冇任何嘢可以再搞噶啦，就將呢個頭頂擺翻落去，就要攞翻嗰2條嘅燃料管啊，就將佢插翻落去嘅。呢個就做個機身個頭嚟嘅，咁就將佢插翻落去頭先我講嗰個窿啦。MS 形態咧嘅變形就完成噶啦。咁最難咧，其實都係呢一條嘢真係有啲難搞，係好難拍得實。咁而且你有時喐下佢都有機會會甩。咁呢個都算易搞。咁同埋個過程係會比較繁複啲，即係如果佢能夠設計到好似嗰啲神人咁樣，打開少少，跟住可以成隻嘢拉出嚟再變形咁樣，咁啊梗係更加好啦。咁但係呢啲好難整嘅，肯定。好咧，你想重現翻佢抱住 G-Cross 咧，就可以咁樣玩嘅，抱住佢咁樣啦。最後就少少比較啦，嗱呢個係頭先嗰個 Robo 雲啦，咁啊跟住就頭先嘅 G-Cross 嘅 RX78啦。一個 Metal Robo 嘅 G-Cross 啦，嗱真係唔得噶，我諗一定要 stand 噶，嗱佢真係墜咗落去即刻。嗱，大家睇晒成個 Robo 雲 G-Cross 嘅機克羅格啦，咁啊都感謝大家睇到嚟呢度，因為我都唔知道最後剪出嚟條片係幾多分鐘嘅，但係我預一定係而家睇到而家嘅10幾至20幾分鐘，因為呢個嘢真係好複雜。咁啊，我訂呢盒嘢咧就喺菇仔度訂嘅，咁就1865蚊啦。咁之前喺港雲嗰邊咧就1650嘅，其實貴少少啦，因為我呢隻係日版嚟嘅，咁就唔係港雲，就快啲到貨嘅。咁港雲就今日先派嘅，咁所以應該有另外幾個香港嘅高達 YouTuber 咧都會拍呢一隻嘅，咁啊我就搶先今晚出咗先，係啦。咁啊，評價隻嘢先。咁首先隻嘢咧係高質嘅，真係高質嘅。咁你會係見到 Bandai 佢嗰個設計嘅技術係幾咁勁啦，可以由 MA 形態變成 MS 形態。雖然就冇嗰啲神人咁樣話打開少少就拉出嚟就變形到完咁樣，咁就冇咁簡單，就複雜少少，要換下件啊，砌下模型咁樣，可能砌嚟砌去咁樣啦，都唔緊要啦。咁但係我見得出今次 Bandai 都幾有心機去整呢隻機克羅格嘅。咁其一啦，呢一隻嘢係真係冇出過咁大型嘅玩具啦，只係出過模型啦或者扭蛋嘅。二來咧，佢仲要係用翻 G-Cross 最新造型可以變成 MS 形態嚟出啦。咁所以如果大家係中意翻一啲懷舊嘅高達啊，或者係甚至乎中意 G-Cross 呢一套動畫嘅話咧，不妨都可以考慮下入手。不過唔知有冇現貨而家嚇，應該我就睇香港就冇啦，可能日本啦嚇。佢係複雜嘅。咁而且有啲位置真係要好小心玩，即係好似頭先我嗰啲鐵線都有時有啲已經玩到佢鬆咗嗰個扣啦，咁就已經係有少少可能會遲啲玩到咁上下會甩啦，咁大家要小心啦。咁其餘我覺得呢隻嘢都穩陣嘅，即係穩陣啦，企得穩陣啦。由關節方面就
話好緊又會好鬆嘅 OK 嘅。咁唯一一樣嘢我覺得差少少咧，就係呢個頭啦。點解咧？呢個頭成日都鬆出嚟㗎，我唔知點解。係啦，咁因為佢雖然可以做到一個叫做射出呢個駕駛艙嘅狀態啦，咁但係我真係覺得個頭好鬆咯。呢支嘢啊嘛，雖然我冇 Metal Robo 嘅紅高達，就試唔到俾大家睇啦嚇。嚟緊就會同大家開埋 Hyper Gundam，即係呢個放大版嘅白色惡魔啦。咁就6月尾派。咁今條片就嚟到咁多先，玩到好攰啊，真係。咁下集再同大家玩個其他 G-Crush 嘅玩具或者Z 嘅玩具啦嚇。咁中意嘅話就睇到嚟呢度嘅，希望俾翻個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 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